喂，好啦，各位鄉友，今日介紹呢個 iVideo 嗰個寫頻，呢個 UV4R iVideo 寫頻。咁我哋首先就開咗部機啦嚇，然後就插線啦，呢個粗幼插呢個呢個寶豐寫頻線，呢10零20蚊條呢啲，咁咪插落去個機嗰度插實啲啊，肯定插實。咁然後咧就呢個 USB 咧就插落個電腦嗰度，會聽到一個聲音嘅，咚咚。咁啊而家連接咗啦，OK。咁我哋就要 check 下嗰個 check 個襟喎，check 個襟啱唔啱喎？就喺我啲電腦嗰度喺度，呢度，我啲電腦呢度藍色畫面呢個本機，呢度呢個即係呢個叫做我啲電腦嗰度裏邊。就打開佢，呢個我呢個 Win11嚟嘅，咁最低呢度咧就撳一撳佢，等一陣，就喺呢個上邊對落1、2、3、4、5，第5行，通常5行6行是但啦，呢個叫管理呢度咧就打開佢，左老鼠撳一撳。好啦，咁我哋就 check 下嗰個襟喎，check 嗰個襟位啱唔啱啦。呢個叫做電腦管理呢個上邊左上角電腦管理，跟住咧就揾呢個第1、第2、第3、第4、第5、第6、第7裝置管理員，撳一撳佢，咁咧就揾到呢個。呢個係連接埠呢度連接埠襟呢度咁double click 左老鼠打開佢就見到啦見到呢個最啱插入呢個 USB 呢個襟啦，呢個看得到啦，即係接觸到啦，佢嗰個襟咧就係襟14，咁咧即係證明係連接到啦，咁然後咧就刪翻呢個畫面。咁我哋預先已經裝好咗呢個DM-UV4R 嘅寫頻呢個軟件呢度呢個藍色一個好似 mon 咁樣嘅 icon， 我哋督住佢 double click 打開佢，咁佢要係咁叫做安裝啦等一陣。好啦，打開咗啦。呢個咁樣嘅畫面就係呢個 iVideo 嘅4R 嗰個寫頻軟件嚟嘅。咁我哋咧都要check 個襟喺邊度喎？check 襟咧就喺編程呢度，打開佢第2行文件隔離呢度編程呢度，打開見到有個寫入上箭嘴。讀取上箭嘴，寫入下箭嘴，呢個第3個就襟啦，多佢，咁咧就出咗呢一版嘢出嚟啦。呢版嘢咧就話俾你聽，你要set啱個襟呢個藍色呢度，藍色窗口呢度咧就未有襟位冇嘢㗎，呢個襟位冇嘢，你唔解啱個襟咧，佢讀唔到資料同埋寫唔入㗎，大家留意。咁就呢個窗口呢度咧有個下箭嘴呢度有冇睇到？呢度督佢見到啦，襟14，大家都見到啦。咁襟14，然後多督佢，咁上咗去啦。
上咗呢個襟口位啦。咁仲要咧，我哋要呢個佢呢個說明都話明㗎啦，要 set 嗰個襟呢部機嘅對應同嗰個嘅襟位同個電腦對應咧，要嗰個速度呢個係15200呢個速度嚟，呢個嗰個連線嘅速度電腦同嗰個同你嗰部 iVideo 嘅連線速度，如果唔啱咧，佢讀唔到㗎。咁撳呢個下箭嘴，揀翻呢個速度，見到喺呢個11啦，520啦，啱啦，好啦，咁呢個程序做咗啦，咁可以確定。咁確定咗之後咧，咁我哋預先已經做咗一個檔案㗎啦。咁我哋要讀取個檔案，然後寫入。大家冇個檔案咧，你可以 email 俾我或者係喺 WhatsApp 嗰度問我攞，我可以提供俾大家嘅。我嘅 email 就係 fullcallsign VR2ZGR@gmail.com， 你可以喺嗰度問我攞。咁留低你嘅電話啦，順便係 add 埋個 WhatsApp 啦，可以入我哋呢個 Video DX 嗰個好大嘅群組啦，有140幾個 ham 喺嗰度，全部都係講無線電嘅嘢唔會講政治唔會講娛樂新聞嗰啲，唔係講嗰啲嘢嘅，唔會講八卦嘢嘅，全部係講玩機、通訊寫頻買新機嘅用後個分享各樣大家可以 email 俾我。好啦，講翻呢個打開佢個預先嗰個檔案啦，就喺呢度文件下邊嗰行就新增隔離呢度打開。咁我哋預先個檔案就喺呢度啦，預先做咗個檔案，有呢個10零個 channel 10零20個 channel 同埋嗰個聯絡人嗰啲資料有幾十個咁樣咁如果大家未有嘅，可以問我攞，咁慳翻好多時間，慢慢鬥木咁鬥啦。咁如果你仲可以更改嘅，你自己好啦，而家將呢個檔案 double click， 唔夠快，得啦，打開咗啦。等一陣間呢度有個 call sign 出咗啦，我個 call sign 同埋我個 ID， check 下佢個聯絡人喺呢度聯絡人呢度，撳一撳左老鼠，出到好多聯絡人有暫時有56個，未加，再可以加嘅。啱啱有個 ham 就攞咗 ID RZLC， 而家我哋可以加埋落去啦，加落呢度我哋首先揀嗰個單呼，咁然後呢度咧就打對方嗰個 ID 同埋個 call sign， 啱啱收到RZLC 嗰個 ID 相當之靚嘅 number， 係788，我哋就撳個 base bar 加格，然後打佢個 call sign RZLC，OK， 呢度再重複打多一次佢嗰個 ID， 788，相當好嘅 number 打完之後咧，咁我哋喺度下邊再撳一撳，咁佢就save 咗落去啦。陣間呢個檔案我哋可以 save 落去原先個 file， 陣間話俾大家聽點樣。好啦，因為我哋今日check 咗啦，聯絡人又 check 咗啦，咁聯絡人呢度加一格，加一格呢個咧就係信道嗰個設置，即係個頻率有設置落去個頻率啦，又係好似我正話咁樣啦。如果你想加新頻率咧，就撳呢度有頻率嘅下邊嗰度呢個兩個箭嘴呢度。我哋亦都可以翻睇我原先寫咗個頻率，可以做參考。
如果未寫過頻率嘅朋友，要可以試下睇睇。佢主要咧就咁嘅啫。嗱，而家我篤開喺呢個兩個箭嘴呢度，呢度篤開佢 double click。如果呢度唔喐咧，就撳可能撳呢邊。已經有啊，原來喺下邊呢度係，我唔記得咗添，因為我太多款嘅對講機。喺呢度咧睇最緊要新嘅，如果你新嘅頻率，你好啦。如果各位想添加呢個新頻率咧，就喺下一行嗰度就擊開佢，咁你可以加呢個新嘅頻率啦。譬如可以加呢個一個先撇子嘅頻率啦144.780咁啊！我哋呢個好多時都係用呢個直頻嘅。咁啊，呢度又係因為你直頻咧就唔需要收發唔同頻率啦。呢度係發射啊嘛，呢邊係接收啊嘛。咁啊，佢嗰個信道類型嗰度咧，我哋都可以揀數字式或者係模擬式喺呢度。咁我哋可以加模擬嘅或者係數碼噶嘛。通常780嗰度就係先咪只係模擬啦咁然後呢度咧就再過一個咧就係呢個叫做發射功率，我哋可以大中細高火低火咁啊。咁呢度冇嘢添加，呢度可以打翻你嗰個頻率嗰個名稱嗰個頻率嗰個數字啦。咁我哋係144.780，咁我哋後邊可以加啲中文字落去嘅。咁通常我哋叫街坊台啦，街坊台就可以複製呢個落去。咁加落去加一格，貼上街坊台多咗個街坊台啦。咁如果你係呢個DMR 嗰啲咧，喺呢度咧就可以揀啦。呢度可以附加啲嘢嘅。咁我呢個睇翻佢其他嗰啲數字式嗰啲。咁下邊要另外加先可以嘅。咁我哋嗰個如果係數字式嗰啲咧，就另外一個設定嚟嘅。如果數字式咧，呢度咧呢兩項嘢要留意啦。中間呢一行咧就係你嗰個房間1號房間、2號房間嗰個 slot 1、slot 2。通常我哋都係用 slot 1㗎啦。下邊呢個咧卡拉曲呢個色碼呢度咧就一般我哋用5啊。如果香港 repeater 都用5啊，咁1同5搞掂㗎啦。如果需要喺 set repeater 嗰個房間同埋嗰個卡拉曲，就喺呢度呢兩項嘢度校啦。校好之後又可以 save 好啦，我哋設定好晒增加 channel 各樣咁我哋可以寫入啦。寫入嘅時間咧就可以撳呢個綠色線嘴呢度上下啦。向上咧就係讀呢部機嗰個本身嗰個有嘅頻率。咁寫入咧就係我哋一個部機未有主要嘅聯絡人未有使用嘅 repeater 頻率啦，或者將我提供俾大家嘅檔案寫入去。寫入咧就撳一撳呢個寫入。咁呢度咧顯示寫入啦要剔埋呢個窗口，剔埋呢個藍色呢度呢個窗口。咁然後撳寫入，咁就可以
將呢啲檔案同埋聯絡人咧就寫落去啦。嗱，而家寫緊啦，見到呢個綠色巴一路行啊。當佢行晒咧，我哋可以掹線，部機嗰個掹嗰個長短腳個插可以用得噶啦。好，寫完啦，寫完嗰個機咧就話 OK，可以用得啦。佢出翻呢個 channel 畫面出翻呢個有頻率啦，有成咧就可以掹得噶啦。刪咗嗰個確認嗰個機確認，寫頻完成確認，咁可以掹線。咁而家玩得噶啦呢部機咁寫完噶啦。咁正話有改動嘅嘢咧就可以 save 噶啦save 咧就喺呢個左上角呢個文件呢度，揀第三項儲存。儲存翻我哋正話嗰個原有嘅檔案，一個頻率同埋聯絡人嘅檔案，或者喺呢度另外可以另外打過一個新嘅名都得嘅。我又可以打個新嘅名可以打翻呢個你中意打翻機名咁都機個型號各樣都得噶。UV4R 咁可以打翻你個 call sign 或者點樣我打我 call sign 2Z1OK， 咁可以儲存，咁完成咗噶啦，咁可以交叉走得。OK， 多謝各位收睇呢個 iVideo DMUV4R 嘅寫頻嗰個過程，提供俾大家參考。我係 VR2 2Z173，多謝各位收睇，拜拜。